最近深圳開咗好多新商場，上個星期我就約咗幾個朋友行新商場住新酒店。今次我哋嚟到寶安區嘅懷德站，我哋去咗深圳最新嘅大型商場懷德萬象匯啊！套餐入邊仲包咗頂界全球蒸汽海鮮自助晚餐，自撈海鮮同現切肥牛都非常正啊！喺影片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多多支持、讚好、留言同訂閱我哋嘅頻道啊！喺片尾有套餐嘅詳情。Hello， 大家好，我係趙媽，今日嚟到深圳寶安區嘅福朋喜來登酒店前面啦。今日就同幾個朋友呢度玩2日1夜啊！咁因為呢度呢開咗一個新嘅商場，咁同埋呢間酒店都好新。咁今晚呢，我哋仲會食一個頂界嘅海鮮自助餐。而家呢，我就入去酒店 check in 先，一陣間就同大家行下一個新商場。帶大家行商場之前，首先分享下今次嘅交通方法。我哋喺環島中港通太子砵蘭街嘅上車點上車，經深圳灣口岸去到深圳寶安區，由香港坐直通巴去到深圳機場福朋喜來登酒店需時1個半鐘。呢間酒店係萬豪國際酒店管理集團旗下嘅酒店，有206間舒適嘅客房同套房。酒店大堂樓底非常高，空間感十足，設計時尚富現代感。同時間運用木質嘅材料裝飾，令酒店感覺非常有質感。而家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先，呢個雙床房嚟嘅，哇，都幾好喎！依間酒店新開，佢話依家仲係試營業中啊，正式開幕呢係3月。呢張雙人床嚟嘅喎，應該都有1.4米，枕頭好大個喎，比我平日見到嗰啲。呢個超大枕頭嚟嘅，你睇下2個大枕頭攤開咗呢，係擺唔晒張床，好大個枕頭。呢個有個電熱水煲，2樽水，有啲茶包喺度，仲有砂糖，有2個水杯。咪呢度有得插電掣，咁啊煲水用嘅。好，呢度有2隻玻璃杯，咁啊呢邊呢就有個，入邊就冇嘢嘅。衣架喺呢邊，咁啊應該左邊有個夾萬啦。咁啊風筒呢就喺夾萬嘅下面。入嚟參觀下個廁所先。咁啊左邊呢有一個坐廁喺度。呢度呢仲有個花灑企缸啊。花灑企缸呢除咗一個花灑頭啦，咁天花板呢都有另外一個花灑頭嘅喎。另外呢度呢就係洗頭水、護髮素同沐浴液啦，應該都係佢哋自家品牌啊 Maria 用嘅。呢度呢就係牙膏牙刷啦，有浴帽、化妝棉，仲有2隻玻璃杯，有2條細毛巾喺上面。咁下面呢就有2條大毛巾同埋2條中型嘅毛巾。咁又有另外一個風筒喺度喎，呢度有洗手液啦，同埋潤膚乳嘅。有潤膚乳好大樽添，有紙巾。咁啊側邊呢有個放大鏡，呢度有電話，咁啊總掣就喺呢中間，咁兩邊呢都有插頭嘅。咁不過大家呢記住呢要帶個轉換嘅插頭啦，呢啲都係3腳插頭嚟，有閱讀燈同埋夜燈。插電呢可以直接 Type C 或者 USB 嚟插電添啊。床嘅側邊呢有張皮凳，咁前面有張木製嘅圓形台，咁出面嘅風景望下先，哇，望到好開揚啊！前面呢，睇下對面嗰棟大樓呢都好新喎，仲未完全開放，仲係起緊嘅。我身後面呢仲有一張書台，咁啊如果要需要做下嘢，朋友呢就可以坐喺呢度做啦。有個 LCD 大電視啦，睇唔睇到香港嘅電視台？好，試下個呢個電視可以睇到啲咩台先？咦，係喎。睇到翡翠台喎，呢度呢都睇到香港嘅電視台嘅，咁撳25呢就去咗翡翠台啦。而家就過嚟行下呢個新商場啦。商場係分 A 館同 B 館嘅喎，好大。深圳懷德萬象匯係2025年11月開業嘅寶安區新地標，喺地鐵12號線懷德站上蓋，總面積18萬平方米，係目前深圳最大嘅萬象匯嚟嘅。館嗰邊嘅，一入到嚟呢就見到一個迪卡龍咯喎，呢度有間 Top Toy， 咁啊賣好多精品同玩具嘅。呢個新商場 B 館，咁呢一間叫綠島會員店喎，又買好多衫。Tomato Garden
左邊啊。呢度有間實木家居，叫做源氏木語喎，賣啲木製家具嘅。卡龍，我哋一間就食呢間居竹潮汕菜啦。咁啊，而家過去 A 館嗰邊，陀戶外運動城，伶俐都係賣啲精品嘅。咁過橋就可以去到 A 館啦。大德城德望府。清地，我哋打個邊爐先。咧有個賣小朋友嘅鞋喎，BB 仔喎，BB 仔嘅。有間巴拉巴拉同嘅服裝嘅，哇，好靚，有啲公主裙喺度。呢度咧係有間 Doctor Kong， 都係賣兒童鞋嘅。小朋友玩嘅嘢喎，有呢個紅密室探索樂園，隔離呢就有個波子機店啊。咁啊，呢度可以玩兒童手工，啲小朋友喺度玩緊。3樓都好多嘢食喎，呢間呢就食福建菜啊，三江潮呢間居竹潮汕菜。今日晏晝我哋決定食潮汕菜，佢話係有機菜喎。首先嚟一碟前菜就係鹹花生啦，我哋揀咗食滷水拼盤、潮式煎蠔餅、生蝦蜆肉同埋絲堪，仲有胡椒豬肚湯。胡椒豬肚湯唔算好辣，食唔到辣嘅朋友都可以飲到。今餐人均100蚊人民幣。KTV 店咯，可以喺度唱 K 喎。懷德萬象匯而家有超過400個品牌進駐，仲有屋頂花園同埋大量手店餐飲，主打潮流親子同休閒主題。估唔到呢度連中東料理都有喎，叫做阿薩中東料理。呢間鋪頭成間都係彈珠機喎，叫彈珠樂。哇，好多小朋友啊！呢度有得玩真人 CS War Game 雷戰大聯盟。哇！呢度有得玩高卡喎，啲小朋友嘅樂園啦。哇！呢間高卡都有好多分店喎，廣東、江蘇、湖南、湖北、浙江、福建、四川都有喎。78蚊呢就玩6分鐘。度仲有個室內遊樂場喎，小朋友嘅樂園。呢度可以同貓貓玩添喎，有好多貓貓。商場由國際團隊設計。A 館主打潮流特色 ，B 館就主打家庭親子樂。小柴米雅罐女的江西，呢個食江西菜。雲南野生菌鮮雞火鍋，呢間叫做高登陸。食客家菜嘅客家本色。突然間出現一隻羊駝喎，呢個商場突然間喺度行街喎，羊駝。應該係嗰個小象動物公園嘅。小象動物公園，係依家入返去啦！呢隻草泥馬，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動物啊！見到迷你羊、羊駝，呢度呢仲有手養鸚鵡、小白兔。呢間 Ludo Store 呢，俾人嘅感覺有啲似想學無印良品喎。T-shirt 長袖嘅 T-shirt 同有啲風褸賣喎，熱買。呢個係福鼎白茶龍珠，一個個波咁樣嘅喎。呢邊呢就係福建白毫銀針、雲南白毫銀針，好多唔同款式嘅茶葉喎。呢邊仲有花茶添，平陽玫瑰細細朵。喺隔離賣茶葉，喺呢邊呢就有茶杯賣啦。呢啲係白瓷嘅茶杯同茶壺。呢邊有好多有機嘅食品啦。啱啱咧喺萬象匯嗰邊打車過咗嚟鳳凰古村啊，呢度呢有一個深圳其中一個最老嘅古村，咁啊過嚟行一行先。鳳凰古村有700年歷史，據族譜記載，南宋名臣文天祥嘅細佬文天瑞呢一脈嘅後裔喺元代末年遷居到呢度。古村現存古建築大約60幾座，大多始建於明清時期。喺呢度你會見到具有嶺南特色嘅建築，
我哋而家嚟到文氏大宗祠，呢度係村裏規模最大、規格最高嘅建築嚟嘅。而家行到嚟文天祥紀念館附近啦，咁原來右手邊有條台灣美食街添。前面呢個就係文昌塔啦，佢位於村口，係古村嘅標誌性建築嚟嘅。文昌塔寓意文風昌盛，保佑後輩科舉成名。趙媽都有親戚係姓文嘅，唔知佢係咪文天祥嘅後裔嚟嘅呢？文天祥紀念館呢就開到下晝5點啊！寶安文天祥紀念館係深圳首個以愛國主義英雄文天祥為主題嘅專題紀念館，係一座典型嘅嶺南仿古建築。呢度展示咗文天祥生平事蹟，宣揚正氣文化。鳳凰古村呢，我哋而家又翻返嚟萬象匯繼續行街啦。入嚟呢度呢，有間 Greek Coffee， 對面呢就有間叫做去茶山嘅茶飲店啊，間叫做裕蓮茶樓。見到呢度呢，有啲蛋撻同麵包，哇！可可泡芙，奇趣可可泡芙。名創優品，呢度懷德站 BC 出口呢，就可以直接出到嚟呢個商場啦。就係你呢間宜得利家居啦 ，Victoria。呢度有間野人先生可以買嘢飲喎，有間賣假髮嘅連鎖店喎，喺好多大商場都有嘅。飲完呢間 Nosy Daddy 有隻好大嘅啤啤坐喺中間，呢度有隻好 cute 嘅深深毛毛公仔。呢間叫做好特賣，買都好得意嘅嘢喎。呢度香蕉牛奶，主要食物雜貨。喺下面有啲洗衣液、藍月亮，有玩具。頭先我哋翻返去酒店休息咗陣，而家呢就準備去食自助晚餐啦。咁今晚我哋會去鼎界海鮮蒸鍋自助晚餐。今晚我哋就食呢間鼎界全球蒸汽海鮮自助火鍋啦。就會坐喺呢度食飯啦。睇下呢邊左邊呢，見到一啲新鮮現切嘅牛肉，右邊呢就係海鮮區啦。見到哇，海鮮區上面都仲有一條鯨魚喺度游緊水喎。睇下海鮮有啲乜先。呢度有好多蜆類啊、貝殼類嘅，可以俾大家蒸大沙白。呢度有福建鮑魚啊，鮑魚都好大隻喎。呢邊有青口、海南花螺、福建海螺，哇，好大隻。仲有另外一啲都係海螺嚟嘅，哇，大隻。咁後面呢，仲有啲帶子添，新鮮帶子。呢度有好多花蟹啊，隻隻都好生猛啊，走嚟走去。呢啲蝦都好大隻喎，仲游緊水。呢度成個魚缸都係蝦，呢啲呢係九節蝦，哇，跳出嚟啦，哇，好大隻，好新鮮，好驚啊，會鉗我。肥牛一碟碟切晒喺度。望落都好新鮮，有唔同部位嘅牛肉。澳洲 M 級牛上腦添喎，呢個係北美安格斯牛後胸。牛肉嘅款式呢都好多唔同部位嘅牛肉。呢度呢就有啲醃製咗嘅牛肉。呢邊呢就係有啲巴爾波、皇后。呢邊就有啲脆肉丸喺呢度。個餐都好大啊！四邊呢都係圍住食物，咁呢邊呢就係座位，就有唔同嘅海鮮啊，有南極冰參、泰國老虎蟹、八爪魚，仲有墨魚仔，仲有現烤生蠔、洋葱、羊肉，仲有牛肉串。呢邊呢就有一啲沙律、冰菜心、哈密瓜火腿、天婦羅蟹柳。天婦羅炸蝦，天婦羅蓮藕片，擺埋個生蠔落去，多咗點解同你呢度蒸緊海鮮，隔離呢又可以打邊爐。
OK，咦，嗰個醬真係咪一齊蒸？哇！呢個係鮑魚嚟喎，黐埋一齊蒸啊！啲鮑魚我用咗九牛二虎之力去。呢啲一鍋鍋嘅呢，就係現做鹽焗海鮮啦。估唔到呢間餐廳一個星期四嘅夜晚都有咁多人嚟食喎。餐廳嘅環境都經過悉心嘅佈置啊！木瓜牛奶燉雪蛤、蟲草花雞湯、元氣鴿子湯、蓮藕排骨湯、燕煮佛跳牆，仲有黑松露鵝肝蒸蛋。呢個係糖水嚟嘅蓮子雪梨紅棗糖水。呢邊呢就有啲辣魚皮、中華海草、冬陰功魷魚味喎。仲有好多唔同款式嘅壽司，好似蟹柳壽司、芝士蝦壽司、紅希靈魚嘅刺身、北極貝刺身，仲有啲甜蝦刺身。呢啲係刺身沙嚟嘅喎，可以直接食嘅喎。呢度仲有個飲品櫃，有好多唔同嘅茶飲、啤酒、汽水，自己打開道門就可以攞嚟飲啦。仲可以斟啲紅酒飲下喎。呢度有果香熱米酒，呢個比較少見啲喎。有水果煮紅酒。呢邊呢就係飲品嘅吧啦，咁啊有啲檸檬茶啦，亦都有奶茶，仲可以呢撳啲鮮榨嘅西瓜汁飲下。呢邊呢有啲天然蜂蜜嘅果酒，好似蜂蜜米酒同埋蜂蜜茉莉，隻蜜蜂仔企喺度。仲有芒果、哈密瓜同埋菠蘿，咦？仲有紅毛丹添喎。呢邊仲有多款嘅水果，好似提子、哈密瓜、西瓜、士多啤梨、火龍果咯。咁嘅顏色好吸引啊，色彩繽紛。呢度仲有個蛋糕櫃啊，紅絲絨慕斯蛋糕。睇下呢度焗緊披薩，呢邊有啲三文魚嘅刺身、墨魚刺身、會酒、桃花醉、玫瑰酒同埋桑葚酒，有8款唔同口味嘅雪糕。甜品方面呢，有楊枝甘露，仲有古法桂花紅糖龜苓膏、天然火龍果凍、椰子奶凍同埋生椰斑腩，好吸引咯！西班牙火腿、香茅牛肉串、炒蜜芝士火腿片、鮮蝦披薩，有啲天婦羅嘅拼盤喎。呢個係天婦羅蓮藕嚟嘅。師傅喺呢邊烤緊生蠔啊！咧喺度煎緊啲鱈魚排啊！鐵板雪花帶子，呢度仲有芝士焗生蠔同埋芝士焗蟹堡。後面呢仲有日式烤活鰻，而家嗰個芝士焗帶子啦。焦糖烤菠蘿，呢個好吸引啊！我想食嚿菠蘿先。芝士焗螃蟹。榴蓮蛋撻添喎，見到呢度有好多蟹啊！海鮮蒸鍋呢，呢度仲有越南風味嘅撈汁海鮮。佢話呢度仲有現做嘅鹽焗海鮮添喎，八爪魚、南極冰心，呢個係雪花帶子。呢啲魚生生蠔好大隻，鰻同埋有啲甲魚。呢度有雙層肥牛同埋前吊嫩肉啊！啲三色麵，一盤盤生菜可以直接咧成盤攞返去啦。個菜方面呢，呢度有栗子啦，有粟米，有萵筍，有蓮藕，有冬瓜片，同埋有啲小土豆，真係有好多唔同款式嘅菇類，呢有現烤嘅乳鴿啊！麻煩可以直接攞個海鮮拼盤。呢邊嘅青口貝呢，就醃咗啲蒜蓉嘅，咁啊仲有生蠔。
甲魚添喎，仲有脆肉丸。呢度有現切牛肉，望落好新鮮啊，紅卜卜。各位早晨，今日係我哋喺懷德福朋喜來登酒店嘅第二日朝早。咁琴晚我哋都瞓得好好啊，咁房間好舒適，高床軟枕。咁特別留意到一啲細節位喎。咁例如我哋行入去洗手間嘅時候咧，有盞感應嘅燈咧就會慢慢着咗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唔需要特別開燈咧撐到另外一位啦。食早餐嘅時候咧都留意到咧服務員非常之細心啊，咁可能係人未算好多啦，咁佢哋咧都會主動咁幫我哋斟杯嘢飲放喺我哋個台嗰度，咁當然係問咗我哋飲乜嘢先。早餐嘅時間咧由朝早6點半去到朝早10點，咁食物種類咧都好豐富，咁我哋咧都好滿意個早餐啊。睇下呢個早餐有咩食先。嗱，首先呢邊有啲熱食炒麵，呢度有啲椰菜花、青瓜木耳炒蛋，有培根、白煮蛋、早餐腸，同埋清炒時蔬、茄汁焗豆、炒蘑菇。個煮麵嘅櫃台。呢邊有啲麵嘅醬料，有蔥花、香菜、老乾媽、花椒油等等。有麵嘅配料有鴨肉、白肉，同埋有啲煙燻雞胸肉。有炸春卷、炸薯角、蝦片、炸薯餅同埋油條。呢邊有啲粥品，呢個係燕麥粥、白粥、皮蛋瘦肉粥，有粥嘅配料，有啲青瓜，有貢菜、五仁醬丁。原來佢哋係有五穀雜糧嘅喎，呢度有粟米同埋蒸饅頭。呢邊呢就係麵包類啦，有牛角包，仲有蛋撻添喎。呢個應該係唔同款式嘅牛角包啦。喺另外一邊嘅角落頭呢就有水果，呢邊有橙、西瓜、蜜瓜、火龍果，好多唔同種類嘅水果。呢個角落頭嚟都有好多唔同款式嘅沙律菜，有8款咁多嘅水果沙律、涼拌菠菜、藜麥沙律、紅油小木耳。上面呢就係有唔同種類嘅沙律菜啦。呢邊呢有啲沙律嘅配料，有鷹嘴豆、玉米筍、芝士粉、紅腰豆等等。水果可以加落沙律嘅。早餐嘅位置呢都好寬敞啊，有好多台。咁我依家食早餐嘅時間係朝早8點啦，咁唔算太多人嘅。呢邊有啲穀物脆片，有6款唔同嘅穀物脆片。飲品方面呢，有豆漿、牛奶、葡萄汁、蘋果汁同埋橙汁。咁隔離呢，仲有一個即磨嘅咖啡機添喎。咁啊，大家可以揀意式濃縮咖啡。咦，咁啊唔同種類嘅咖啡，大家可以自己撳翻個掣啦。喺呢邊仲有火腿三文治，有啲夾住煙三文魚嘅牛角包。呢度仲有壽司添喎，有粟米壽司，有中華海帶壽司。呢邊有個好靚嘅芝士盤。今日咧食咩早餐啦？咁啊攞咗個麵包，攞芝士蛋。我哋食完一個豐富嘅早餐之後，就落返商場行街買嘢啦。第一站落咗去盒馬先生，朝早嘅第一個行程返返嚟盒馬先生購物啊，89.9一袋。之後就去咗 Nitori 宜得利家居，買咗個啊，12.9。呢度有好多唔同款式嘅家品，大家可以慢慢揀嘅。買完嘢之後，我哋就喺商場揾咗間叫月滿樓嘅廣東酒樓食點心。呢度啲點心味道都唔錯嘅噃。食完晏晝，我哋就搭返環島中港通嘅大巴，返去深圳灣口岸啦。今次好開心可以同到自己嘅中學老師同2位師姐去一個短線遊，下次有機會再約多幾個中學同學一齊嚟玩。套餐人均最低由380幾蚊起，已經包咗酒店房間、來回車票同埋早餐噶啦。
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次嘅分享，希望大家多多支持，讚好呢條短片，留言俾我哋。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其他嘅資訊呢，就記得訂閱埋我哋嘅頻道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